好多人都有嘅唔同程度，有啲好嚴重嘅，點解可以防空呢層？因為每次空佢都會有極大嘅恐懼，驚炒之後會有聽到唔同嘅聲音，嗰個恐懼改變咗佢嘅動作，改變咗佢一啲判斷。恐懼通常自己製造俾自己嘅啫。打波恐懼係反映緊你生活上嘅恐懼嘅，即係如果你打波你驚犯錯，其實你生活上你都係驚呢樣驚嗰樣嘅，街度同人講嘅嘢都驚。點解咧？點解你嘅人唔怕犯錯咧？就係可能係好介意人哋點睇咯，即係呢個同你成長有關啦，經歷有關啦，但係全部都可以改善。你冇驚啲咩？超哥搭小巴，驚嗌落車，搭小巴驚嗌落車嚇，識咗之後就冇恐懼到，點解啲自信翻晒咧？可以夠自信嗌落車啊！之前落唔到車，跟住而家識咗之後咧，搭總站之後咧，而家落到車啦。所以咪咯，其實你搭小巴嗌落車嘅例子就係你個恐懼係幻想啫嘛，你幻想自己。驚自己講得唔夠大聲，即係驚其他坐搭小巴嘅人聽到你點樣講，覺得你講得唔好，覺得你講得唔夠大聲，覺得講得唔夠清楚。但係其實你調翻轉諗，根本你都唔 care 人哋點嗌落車啊。所以你話球場驚唔驚做啲咩，其實都係你咪諗翻咯，犯錯咁啊點啊？即係你曾經試過犯錯，咁犯錯咁點啊？個結果係咩？OK，如果有啲教練係因為你犯錯而就出嚟就換走你，咁 OK，你本身驚犯錯有冇幫到你？你驚犯錯唔代表你會犯少啲錯。可能更加衰啊嘛，所以我係本身嘅實力啦，本身我事前有幾了解教練想點啦，有幾溝通得好啦，同教練同隊友呢個先係重點，或者你要降低 expectation 你就係唔夠勁，而唔係驚犯錯，驚教練換走我咁冇意思，結果都係換走你，驚係冇幫助，都係有句唔係叫你即刻可以同自己講啊唔驚就唔驚，你用其他嘢去幫你唔驚，準備溝通，或者就係 don't give a fuck 㗎 enjoy 咯，打波。其實係人都會犯錯，犯錯其實根本係你介意啫嘛。即係你當你明白到呢樣嘢，其實就冇嘢好怕。我想多啲犯錯，我唔係特登犯錯，但係我想快啲知道我唔同嘅錯誤出現喺邊度，咪快啲改善。所以講翻轉頭，唔係一個球員點解驚犯錯，係你本身點解？你問翻自己，你要尋根究底。